Hello，各位好啊！咁又嚟到一周部署嘅時間啦。對面又係有 Francis 啊，非常歡迎 Francis 又嚟我哋一周部署嘅時間。咁啊嗱，你上個禮拜就話高處不勝寒啦，可能點知即係高處還未見夠高啊。咁個市就升到真係好係啊，誇張，好誇張啦。咁今日好開心啦，Francis 都同你講一講，總結下究竟個市況係點，同埋未來啲咩部署，同埋呢一個黃金週放假情況，有啲咩特別之處發生咗啊？Hello，Francis 你好，大家好。哇！呢個黃金週咧，因為發生咗好多事。係啊，Hello 你好啊，Jason。同大家講翻到底喺呢個禮拜度咧到底發生咗咩情況咧？嗱，港股咧終於突破咗個好重要嘅關口位啊！就係大家用黃金比率計又好啦，或者係用啲幾年計嘅高位嚟計好咧，就係嗰個22700呢個位置咧。喺收市嘅時候上個禮拜係可以收到喺樓上嘅，終於破到呢個2年半嘅高位啦。咁所以點解咧？我寫咗條題話咧，覺得港股三重瘋狂。咁啊，因為咧數翻自減息之後，再加埋咧內地嘅組合拳啦，咁一系列嘅咧嘅利好消息，港股連續升咗3個禮拜。另外咧，如果睇埋一啲研究話咧，原來外資都默默地咧，咁咧其實增持咗港股咧係成3個月嘅。咁所以睇到咧，近期資金啊各方面咧都幾瘋狂於炒呢個港股啦。嗱，點解我咧特登係咁用啲咁瘋狂呢個字呢啲咁嘅字眼咧？因為咁啱正好就係有套電影即係小丑第二集嘅續集咧又上咗畫咧。令到我覺得哇，真係好適合講話依家個港股市場，個世界就係同你一齊咁瘋狂啊，好瘋瘋癲癲咁樣一齊，我哋向一個烏托邦咁樣邁進向前行。所以點解我今日個背景咧都換埋小丑當時跳舞嘅嗰個背景，嗰條喺紐大家睇約嘅下先。嗰條樓梯，咁我哋就一齊喺度跳舞。咁但係咧跳還跳喎，我哋要諗一諗，到底呢一場狂舞咧，係咪真係可以延續到落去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下個禮拜咧要留意一樣嘢，就係 A 股啦，同埋北水會喺禮拜二回歸，但係會唔會就上演咗呢一場嘅 Folie à deux 咧？即係代表乜嘢咧？一齊共同妄想出嚟嘅一場幻想劇。但係呢個幻想劇到底係幻想定係現實咧？咁我哋不如睇一睇究竟呢個禮拜又發生咗乜事啦。嗱，因為咧，我哋喺11長假期呢段期間啦，咁但係 A 股就冇開市，北水又冇，咁但係唔知有冇睇新聞咧？喂，原來咧好多內地旅客嚟到香港咧，係爭住去開戶口喎，開銀行戶口之後再開股票戶口，咁甚至喺內地有啲券商咧，都特登安排啲人幫佢哋開 A 股戶口。呢個誇咁張啊！至於咧係好誇張，耀才啦、富途啦、老虎證券咧，咁佢哋都有公布話，喂，原來喺過去短短呢個零禮拜咧，個開戶數量升咗超過1倍喎。嗱，所以點解券商股呢個禮拜升得咁勁咧？可能十幾、20個 percent 咁升上去咧，就係因為大家等緊呢一啲之前收埋晒啲錢啊，冇買股票嘅一堆中產或者係一啲嗯散戶，龐大嘅資金可能隨時準備流入去呢一個港股同埋 A 股市場。咁呢個就係會唔會大家一齊共同上演呢一出瘋狂嘅小丑戲咧？咁另一方面咧，係連外資咧，都想同我哋一齊去瘋狂落去。咁有啲對沖基金咧，接受啲媒體訪問嘅時候都提到話咧，會增持一切同中國相關嘅資產。嗱，咁仲要有一個數字咧，都幾特別嘅，就係喺日本上市嘅 A 股南方中證500指數 ETF 咧，咁如果喺上個禮拜五收市咧，就升咗1倍嘅。咁如果較9月底嘅時候收市計咧，呢段期間短短幾個交易日升咗超過10倍。咁到底我哋港股嘅瘋狂，加埋外資、內資，仲有本地資金嘅一齊嘅瘋狂，係咪真係可以喺下個禮拜進一步咁樣上演呢一場嘅咁龐大嘅國際舞台嘅上演咧嚇？嗱，啊，Jason，你點？呢個就好笑啦。咁其實上方講翻嗰個關於 ETF 嘅問題啦，其實點解會令到突然間即係嗰個 ETF 可以夾咁樣夾10倍咧？因為你見到 A 股都係升咗
幾廿 percent 啫嚇。咁呢個食入10倍咧，就因為 market maker 嘅問題，因為做市商基本上冇貨啊，佢直情冇人肯做市，咁如果嗰個價點打上嚟啫？就一個瘋狂嘅散戶加兩個瘋狂嘅散戶，即係只有兩個或以上啦嚇，大家左右交右手打上去，呢個係最瘋狂嘅事。所以點解佢會對比 A 股日價超一千應該900幾 percent 咧？就係咁嘅意思。咁呢啲咁嘅冰沙角嘅例子咧，就唔好攞，即係呢個係個話題。但係大家要想呢啲唔係一個合理嘅一個情況啊。可能 market maker 冇做嘢啊。咁 market maker 嘅意思就係做市商，就我係穩定翻個資產，但係我哋做市商冇貨喺手啊。俾啲散戶搶曬，咁所以冇咗。咁嗱，呢個重點嚟啦，有極多人，因為包括我自己都諗啦嚇，即係日日都有人問我啦，究竟而家呢一刻，如果下個禮拜北水翻嚟，係升定係跌咧？嗱，尋晚咧，即係禮拜5晚咧，咁見到期貨咧係有少少咧冇咁有力㗎啦。我睇翻有一個圖啦，有少少呢個力度係爭啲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弱咧？絕對唔係啊！暫時冇啊，咁所以你話北水翻嚟嗱，因為喺北水未翻嚟之前，而家港股喺外資，咁當然一定有啲資金講真喺即係可能喺香港開戶，有相關戶口㗎，都炒高咗啦。咁樣北水翻嚟之後，究竟係俾翻我哋接貨啊，定係一齊再炒高咧？呢一個就係好重點啊！咁點先知道係咪咧？我諗好簡單，就係禮拜2翻嚟之後，我覺得最好就唔好喐任何嘢，即係如果你有貨嘅，就逐漸推嗰個指責；未有貨嘅都唔急住一時啦，就觀察下第一日翻嚟，究竟個成交額會唔會突然間北水翻嚟，居然都唔夠外資夾埋一齊高？如果係即係咩意思咧？嗱，大家知道10月2號嘅時候就即係10月30號啦，嗰陣時咧，我睇下先啦。就啱啱就有北水加埋外資嘅嗰陣時，呢個成交額咧就係5058億，之後冇北水啦，就4340億，即係話如果我哋發覺北水翻嚟之後成交額冇特別流入地會增加嘅話咧，咁就第一個警號要小心啦。哦，唔係喎，由於外資唔玩啊，升唔到上去，第一可能性就係成交額會縮嘅情況啦。如果成交率增大嘅話咧，再睇埋一定要上升。如果成交額增大，而個恒生指數唔升或者橫行嘅話，即係喺22,800以下受制啦，呢個係仲危險嘅情況，就代表啲錢咧多錢入咗嚟，但係打唔到上去，即係有機會強手換弱手啦嚇。呢個情況就要小心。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咁講啊，如果禮拜2北水翻嚟，一見到成交額增多，然後成功收上23,000嘅話咧，咁可能真係用我呢個想像唔到嘅方法。繼續包上去，咁個方法就會好急，繼續用最陡斜嘅速度沿住嗱都緊啦，而睇圖啦，沿住嗰個紅色5天線一路升上去，23,000一個咧，下關咧就去到25,000㗎啦，呢個真係基本上呢2000點冇阻力咁滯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情況咧就未必會發生啦，因為大家都估呢個情況多啲人估呢個情況發生，咁所以我都有啲保留。咁但係如果你唔使諗下。禮拜2翻嚟23,000企得穩，都跌唔穿啦。佢即刻就有成交打上去嘅時候咧，咁我諗就繼續2000點咧，亦係送嘅。咁啊，真係全民都開香檳搞佢唔掂嘅啫。嗱，即係嗰個呢場狂想曲咧，有冇得延續落去？我哋下個禮拜啦，禮拜1就未睇到住啦。咁禮拜2北水翻嚟咧。我哋先一定要睇到究竟個成交有冇放量增加，因為呢個禮拜係個成交係開始有慢慢縮噶嘛，冇咗北水情況下。咁如果係可以放量增加翻嚇，我唔知要睇3000幾億定4000幾億咁樣睇先至叫真係覺得放量到啦。咁但係起碼就反映緊真係北水啲錢係有進一步買嘅，而唔係話一開翻市咧就沽貨嘅，但係呢樣嘢我哋要你睇到有先咯嚇。咁如果有嘅話，就個市又真係向上升到嘅，咁我哋梗係開心啦。咁啊先問咗你啦，假設呢個 scenario 真係出現到啦，最理想嘅情況出現到啦，我哋係應該追貨定係點咧？如果北水翻嚟，成交額增多，仲要係升啊，仲要見到北水嗰個圖咧係流入唔好流出，然後個市仲升緊，其實仲有一個好緊要嘅指標。上禮拜講咗俾大家聽，見大家唔記得。
今個禮拜一定要再講，就係咧撳外匯嗰度撳咩指標咧？美元對港元，因為港匯個強弱喺今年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啊！咁但係問題嚟啦，港匯由幾時開始咧？由禮拜四嘅時候開始唔再升，禮拜五嘅時候咧就開始跌啊！咁同一時間美元指數就好強啦，因為美元數據好強啦。如果港匯喺下個禮拜一竟然又再弱，跟住禮拜二北水翻嚟嘅時候又再弱咧，嗱咁就唔好啦，咁就有機會真係要小心啦。咁咧就有機會咧有回吐壓力。咁如果唔係喎，下個禮拜二北水翻嚟，港匯同一時間又轉強，跟住北水又流入，成交話可能頭一兩個鐘 feel 到已經比之前國慶之前都係咁強嘅，跟住你見到個價係接高23000咧，咁我諗最尾應該仲有一個好誇張嘅升幅，就係25000，因為嗰2000點咧係基本上冇阻力咁滯。咁如果我係嘅話咧，我都會諗辦法要追啲貨啦，唔係講笑啦，揾貨嚟追啦。O.K. 嗱，即係當然最好就呢一系列嘅好消息都可以發酵晒出嚟咧，咁啊大家再可以揾位追貨啦。即係因為如果真係咁多好消息都同時發酵晒咧，一齊去上呢場狂想曲嘅話咧，好多時而真係只可以剝花生嘅，即係如果你唔追入去嚇，追咗先有得賺嘅嚇，如果唔係就真係好難但係好大加到落去風險啊，啦。嗱，係啊，係啦，Jason，我想問多一樣咧，因為我都揾咗啲數據啦。係，係關於啲外資對於中港股市啊或者新興市場嗰啲嗯資金流嘅。咁其實咧，根據翻美銀證券引述咗一啲國際嗰啲研究數據啦，其實喺過去一個禮拜，即係10月開局嘅第一個禮拜咧，已經喺全外資啊係有155億係美元啊美元流入咗去全球新興市場嘅股嗯票型基金。咁至於如果你話單係計中國股市咧，咁其實係139億美元嘅。嗱，如果你139億咧，咁我哋乘翻做港紙啦，我哋當用7.85嚟計啦，其實係，係流咗成千億嘅資金入去A 股市場啦。嗱，所以即係1000億嚟講咧，對於成個 A 股唔算特別多，咁但係起碼見到嗰個A 股市場開始有外資青睞呢一樣嘢都好重要啦。你嗯覺得可唔可以都叫做令到A 股嘅散戶都再多咗信心去撐住個 A 股市場？因為咧 A 股有個特色啊，即係咧佢係主要都係由散戶主導為主嘅一個地方嚟㗎嘛。啲散戶一驚就係咁亂拋，或者佢哋知道身邊啲人話要走貨啊，要獲利咧就拋得好齊心嘅。所以點解成日咁容易跌停板啊，或者升停板就係咁話啦。呢一點有冇俾到少少信心你先？我覺得一定有啲關係嘅，咁但係咧嗱，我想講翻咧，即係我想講翻呢件事就係咧，雖然應該咁講，因為 A 股咧個炒作方式咧同港股係好唔同嗱，A 股咧有係啊，漲停板同跌停板啦，呢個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佢哋 T+1啦，即係佢哋有機會今日買完之後唔可以即係做 T 嘅，即係佢哋今日買完之後係唔可以賣貨嘅，咁所以咧個問題在於啦，好多炒作嘅大資金，我哋叫龍頭啊。佢哋有啲位叫入買一個位啊，有啲位就係佢買完之後咧，佢哋係會要俾錢買嘅，嗰啲叫做有啲頭部嘅資金，但佢哋唔係機構嚟嘅，係嗰啲散戶入邊嘅大佬。講緊咩咧？可能攞住一兩億啊，或者更多嘅金錢，大散戶嚟嘅。A 股多啲咁嘅人，但 A 股調翻轉喎，好似作我 layman 嗰啲咧，係幾乎冇晒㗎。所以你見今個禮拜咧，好多喺券商開市嗰啲咧，因為嗰陣係冇咗好耐㗎，因為 A 股係好多冇散戶玩嘅好耐，咁佢中游之間唔可以計散戶，但係嗰啲人炒作方法就係用 就係用不斷買漲停板去打漲停，希望佢就 T 加嗰個位置，令到佢一買完之後漲停之後再追漲停個 trend 出嚟，咁佢哋咪唔使因為 T 加有機會就出啲錢啦。咁所以佢哋嘅炒作嘅方式有啲唔同，咁所以令到點解因為嗰個機制問題，令到佢哋更加齊心嘅問題，因為佢哋有一班人係專打漲停。係好 hit 嘅呢一個打法，所以佢突然間會漲停就漲停，跌停就跌停，個 trend 係好瘋狂咯，就係咁。咁但係散戶參與度咧係慢慢增加咗。咁至於你話究竟外資參與對於 A 股情緒面有冇多咗咧？一定有提振作用，但係唔係最大作用，因為喺 A 股入邊始終政策同埋利好消息係大於一齊。呢一個係無需置疑嘅，所以港股都係港股
即係操作港股方面，點解咁多朋友可能其實我想講咧，我就想講咧，好多我哋呢一代啦，唔好話我哋呢代啦，即係我哋都後生啦，即係我哋再後生啲嗰代咧，其實唔好識港股。港股好多人都唔識點樣操作，雖然呢波可能有啲人賺咗錢，但係唔係好明港股。港股係 A 股加美股嘅混合體，佢唔係一個獨立一個，即係佢係一個好特別行情。佢既有美股嗰種圖表，或者可以用圖表用 earnings 去睇，但係佢又要結合埋 A 股嗰種政策。咁所以港股嘅話咧，如果操作方面咧係要睇板塊同埋政策行先，instead of 佢嗰條數擺第三。圖表嗯，擺第三，同美股都唔同。咁所以如果呢一刻你睇緊呢個 video 啦，我哋呢個部署嘅朋友，當然撳個 like 啦，comment subscribe 先嚇。如果唔係下次睇即係多啲支持啦，咁我哋可以多啲合作啦。咁仲有一方面就係你要知道，港股係有唔同，所以一定要留意住呢個問題。即係就算未來今次把握唔到呢個機會，同埋有機會可能北水翻嚟係跌嘅。頭先我未講北水翻嚟跌嘅情況係點，就頭先講多次就係、如果北水翻嚟成交額有增加，但係嗰、個股價冇再上，呢一個係最危險嘅。同埋記個筆就係代表外資可能啲貨頂完上去之後賣俾北水。咁啊，第二個冇咁危險咧就係個成交額跌，但係佢再升唔到，咁就冇咁危險，但係都升唔到啦，就要橫行。所以呢個就係個情況啦。所以只有一種情況就係、佢要個成交額要夠大，跟住仲要打得上。入北水時候流入，先可以再上嗰2000點啊！咁所以嗰2000點咧，你話係咪好好食咧？唔係，我最尾長放長，搶完之後仲要盡快咁樣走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對於個後市嘅 idea，呢個禮拜嘅 idea，同埋我覺得 A 股嘅話咧，做個緊要嘅位一定要留意住，因為如果假設禮拜開市啦，北水翻嚟 A 股開市啦，咁 A 股可唔可以升穿一個即係一個位緊要啦？就係而家佢3336點，如果佢升穿3350點，然後有力再上嘅話咧，冇耐嘅話咧，就要睇佢下個位3420，呢個就遠嘅啦。亞灣90點度，你話冇遠咧又唔係，因為上個收市日升咗250點，90點唔係好多啫。呢個就大位3420點，我覺得有機會升唔穿嘅。如果升唔穿個阻力位遇上，加上頭先嗰兩個比較差嘅情況出現咧，咁就唔係代表北水翻嚟會炒上去，就暫時要停一停啦。OK，好啊，嗱，咁就所以港股市場咧，不嬲都係唔係咁容易玩嘅原因咧，即係我哋睇嘅嘢太多啊。如果你嗯，話睇美股咧，咁你咪專心睇美股咯；A 股又專心走去揾板塊咯。但係港股麻煩咩咧？你又要睇外圍減息啊、加息啊、外圍經濟有關你事啊、油價有關你事啊、金有關你事。咁然之後咧，大陸嘅所有政策有關你事，特朗普講乜又關你事。跟住或者我哋特首嗰啲政策其實有時又會關我哋事，即係係所以咧，有時點解睇財經節目有啲朋友會覺得，喂，你講恒指咪恒指咯，點解日日同你喺度論天下咧？咩係，事咧？其實呢個就係港股嘅一個特色啊嚇，你可以話係問題，亦都可以話係佢機遇多啲，即係因為冇錯，你可以揀唔同嘅類型主題。總有嘢炒嘅嚇，係咁就Jason 頭先你都講咗一點好重要啦。依家我哋如果當方向確立咗，大家總之不論你話外資又好、內資又好、本地散戶各方面啦，嗯係就係炒緊依家嗰個內地政策，狠狠咁樣去谷起個經濟。咁呢個方向，如果假設繼續可以同我哋一齊去推升呢個大市啊！咁嗯，到底揀咩板塊咧？嗱，Jason，我哋不如就延續翻上個禮拜你已經好，提過生物科技板塊啦。係其實係我唔逐隻數啦，大部分都升啦。你話揀係嗰啲咩恆生生物科技指數嗰啲咧，係即係一直追蹤住喺香港上市生物科技股嘅一條指數咧，係就升到板聲嘅。咁但係又唔係係升得最佢嘅，即係一定係，係冇科技股啊，或者係冇啲券商股升得咁勁。咁而你上個禮拜就係講過隻信達生物啊嘛，嗯101就話值得留意嘅，咁係，啊又勁啦。其實咧喺呢幾個交易日 keep 住升啦，咁啊仲要臨尾喺即係喺呢個禮拜收市前咧就嗯破咗個52周新高，衝咗上嗯50蚊。
咁咧嗱，我記得嗰時亦都有提過咧，期望呢隻股份開咗市翻嚟都有啲北水可以買下佢，或者再推下佢啦。咁係，而咧，其實我就睇翻一啲市場數據咧，呢隻股份啦，其實啲生物科技股咧，好多時有個別已經係北水買得噶嘛。咁啊，信達生物嗯咧，睇翻由過去6個月啦，或者3個月嚟計咧，都北水加持咗落去隻信達生物咧，係成千幾萬嘅，即係嗯都 keep 住咁樣揸住個持股比例越嚟越高啦。嗯，嗱，今次咧有少少擔心佢會唔會重演翻4月嘅時候咧，又再減持翻嘅呢個情況。係。你覺得應該點樣部署咧？係咪都可能係差唔多時候食股，定係可以放風箏放多一陣咧？呢啲生物係科技，特別係啦。係信達。嗱，因為咧，大家都記得我上個禮拜，其實上個禮拜可以講噶啦。我話如果真係要炒咧，就炒落後啦。咁但係最尾佢真係好落後啦。生物科技股去到最尾嗰1兩日先升啦，即係極落後啦，大家升咗好多啦。咁所以生物嗰陣時我特冇錯。別留意就係因為咧，第一佢個減肥藥，佢個藥係有機會上咗市啦嚇，有機會壟斷市場啦。第二個就係佢喺周線圖講過一次，就係由2023年1月啦，到而家冇突破過。但係咧喺禮拜五嘅時候咧，佢成功上咗50蚊以上。我大膽假設，同埋仲有個好緊要啊，我叫做 volume change 啊，成交額改變。喺禮拜四嘅時候，成交額係3.31億，禮拜五嘅時候係6.51億，超過1倍嘅成交。而咁嘅成交咧係冇北水嘅，即係淨係外資嘅咋。咁呢個位咧就緊要啦，因為咧啱啱個禮拜咧，生物科技股咧以後上嘅姿態，成功再跑翻好啲啦，因為藥明係升得好勁啦。咁嘅話咧，我暫時我同大家講講個板塊上面輪動啊。我覺得券商咧應該係差唔多噶啦。嗱，中概嗰兩隻即係 Tiger 同埋富途咧，就另外再觀察。但我估有啲之前炒得太勁嗰啲咩第一上海嗰啲咧，就未必得。所以券商咧，我估咧喺今個禮拜咧會回一回，機會仲大啲添。佢第二個咧，我覺得內房咧都應該唔可以再炒住㗎啦，內房都應該係要回一回。咁一頭嗰兩個回咯喎，咁第三個咧，我估內險咧，就算唔會咧，都可能要唞一唞。咁所以我揀嘅板塊第一個咧，我見到今個星期咧，其實咩板塊特別啲咧嚇？做功課真係第一個就係頭先啱啱阿 Francis 講嗰個生物科技、信達生物。信達生物咧，我先講咗先，50蚊嘅大位，佢咁難得禮拜五大成交突破大位再上，配合個板塊上面咁強咧，我有貨嘅話咧，我就唔會走住先嘅。咁如果咧，我點做咧？先將個止賺嗱，我唔知幾錢入啊，止或者止平嗰個位擺48.2呢個位。然後慢慢推上去，就望佢啦。如果佢可以能夠喺禮拜呢個下個禮拜啦，守穩住50蚊以上，或者升多一棍嘅話咧，佢基本上可以確認佢係周線級別嘅極大突破，咁會好強嘅。佢相對強弱都唔係太差，雖然唔夠其他強。咁所以生物科技股咧係有第一個板塊，即係繼上個禮拜睇完之後啦，嗰個禮拜會再調高啲，係暫時覺得咧嚟緊呢個禮拜應該要再炒多一次咧。整個生物科技板塊嘅呢個就係信達生物其中一隻啦，我會好睇好嘅股票啦。嗯，OK，好啊。嗱，咁即係總之隻信達啦，都係 set 咗個止蝕或者叫平手位，嗯，咁就睇下北水翻到嚟可唔可以再推佢上去啦。依家可以做嘅就係咁，因為其實佢都係只係啱啱嗰個禮拜先至開始真正發力嘅啫嚇，就冇錯，未至於即係好似嗰扎科技股或者啲券商股咧衝得咁誇張。睇張圖咧，佢個升幅咧都仲係算係合理嘅範圍內啊嚇，未見瘋狂嚇，唔知會唔會下個禮拜先到佢一齊瘋狂啦嚇。咁啊，呢個生物科技股咧，呢個板塊就我哋都其實講過好多次，呢個叫略為跟進。咁我知咧，係你今日都為大家準備咗一啲，其實未必真係好熱門，但係你覺得好有嗯潛力嘅板塊，甚至一啲個股。咁不如就交俾你推介啦。好。咁我想分享嘅就係咧，嗱，因為太多人可能冇貨或者想再轉啦。咁你話今轉會唔會即刻跌咧？我諗有啲頭先講啲板塊好強嗰啲有機會回一回啦。但係咧，如果咁嘅情況、咁嘅勢頭、咁嘅成交額，除非真係北水翻嚟狂沽嘅啫。就算嗱，如果佢唔係狂沽，正常都喺上邊橫行嘅話咧，咁一定有資金咧
會輪住炒個股嘅，呢個機會都好大。咁就生物科技股之外咧，我會睇嘅咧就係有一啲嗱，啱啱個禮拜有一個板塊好特別，而且比較冷門啲，有其中一個股就係關於電子同埋手機設備嘅股票都升埋。咁當然啦，半導體因為中芯國際華虹晶圓嗰啲升到爆咗，嗰啲升到爆咗，但係嗰啲我覺得太難揾位去做啊！而家咁樣入咧，都係機會俾人拉回啊，或者好難定止蝕位。但係有啲股票咧，佢的確係有啲位係幾好。嗱，嗰一大嘅先，2018咁啊，好似好戇居啊！2018即係揀佢，因為咧2018咧，佢成日都咧唔係同大市咧係同一個點位㗎啦。我一先咧將啲指標咧嗰個指標咧 remove 除去咗先，因為咧俾大家睇下佢同恒生指數嘅關係。嗱，好特別嘅，佢呢隻瑞聲科技咧，佢好多時會點咧，就同恒指咧係一個叫做唔係同步走勢啊。嗱，你都見到恒指由4月18號啦升到去5月20號嘅時候咧，佢基本上咧係有啲反覆同埋跌嘅。由5月20號咧，當恒指跌一路跌嘅時候咧，佢反而咧佢係升到7月11號嘅。呢個同恒指調翻轉，跟住恒指跌嘅時候咧，佢同步啦。但佢升嘅時候咧，又唔同步啦。今次咧佢再升嘅，即係恒指再升嘅時候咧，冇乜點升。但係你要知道，由於佢先過恒指創咗新高，所以某程度上佢隻隱藏嘅叫強勢股嚟嘅。同一時間咧，優泰科技嗰啲股票咧升得非常之好。而瑞聲咧，不嬲，我覺得咧今年嚟講咧，佢嗰隻叫做俾人低估嘅股票，就算去到呢個價位咧，嗰個基本面咧都唔係弱㗎，個 P/B 唔高，比較平啦。第二個 P/E/G 即係 P 對 growth 咧係比較叫做都係叫平，佢個 growth 係唔錯，但係 P/E 咧都係3:1，就唔係貴。咁所以咧，我大膽假設，如果恒指唔再升，跟住佢呢個走勢特性咧，就係不嬲咧同恒指係唱反調嘅，即係恒指升得好勁嘅時候咧，佢唔升；恒指唔好升嘅時候，佢又升。咁所以咧，瑞聲科技我特別要留意，如果佢今個嚟緊個禮拜日能夠企穩33.5或以上，兼且成交額超過咗禮拜五嘅4億呢個位，可能再增加啦，可能去到5億或者6億，企穩33.5咧，我調翻轉追落後，我揀呢隻，因為佢有晒條件係追落後。第一，個板塊其他股票而家先上，第二，佢相對恒指嘅走勢係另類嘅，即係恒指唔再升，或者恒指橫行，佢反而會再升。咁所以我會留意呢一隻叫熱門啲咯。咁因為時間同篇幅關係啦，同埋都係一周部署，就唔太多，揀多一隻係冷門嘅。但係如果真係好冷門，呢個咧我要講埋聲明啊，任何分享不需要投資建議保證啊，都係我個人嘅 idea 啊。如果記得投資前上風險啊，記得諮詢獨立意見，同埋考慮清楚先要投資啊。另一隻咧冷門啲，係因為真係冷門啲，即係本來我想講㗎啦，要每次都係講㗎啦。咁但係咧，今次因為真係冷門啲，我就會再講啲。咁啊，我揀另一隻咧叫信利國際732喺以前咧係曾經有段時間咧係爆炒嘅。佢爆炒嘅情況咧，就一般咧都落後於恒指，即係咩先？恒指爆一輪之後，佢唔再爆，然後跟住佢先再發力爆。咁但係呢隻股票嘅問題在於咩咧？成交額唔係太多，係啱啱破咗 margin 1000萬嘅啫。所以如果你食嘅金額超大嘅朋友咧，咁就可以擺個入邊，即係擺個觀察表入邊咧，就唔好亂咁做咧，因為佢盤口唔係好大。但係佢個重點就係咧，佢個 P/E 好平10零，P/B 0.4，即係佢假設佢基本上冇負債咁計咧，你如果全購即係有負債啦，全購公司嘅話咧係賺錢㗎。即係佢全購嘅總係賺翻嚟唔計個業務啊，咁呢個係特別嘅。咁但係咧，佢嘅收入就唔係話特別好啊，中收入同埋總嘅每個收益。但係佢就因為佢個特性就係佢不嬲都係慢啲去做嘅，同埋佢做個叫 OLED 概念。OLED 個 mon 咧即係折芒嗰個啦，依排嗰個炒作風氣好強勁，所以咧我估咧佢啲咁嘅落後嘅股票、折讓嘅股票，跟住同埋炒作特性股票嘅話咧。佢應該有機會係再炒嘅，但係呢個風險性好高啊，同埋好冷門股票。咁呢個純粹係個人嘅即係小分享啦。咁我覺得，只要你嘅成交額咁嘅盤頭咧，基本上你只有嗰啲叫做
幾廿萬以下，我哋先可以有機會留意到。如果唔係，都要小心啊！我會20-30萬嘅分配係最頂盡。如果即係假設真係有興趣，自己留意下，自己做功課啊，就係咁咯。咁但係佢個防守位就好唔定，一個1號，一個啱啱10%，但係目標價咧就要望到過半啊。咁所以呢個就係我會留意佢原因啦。係啦，同埋提多少少咧，即係信利國際咧，其實佢個市值就大約38億冇錯，左右啦嚇，唔算話大公司嚟嘅。咁佢喺上個禮拜五啦，即係個大市成交都係暢旺嘅情況下咧，其實咧涉及嘅金額都係1,700,000左右嚇，即冇錯，係1,700,000成交。咁對比起你平時嗰啲大隻嘅，咁我哋攞翻頭先講嗰隻嘅瑞星科技嚟講咧，佢嘅成交金額咧係4億嘅，即係嗰冇錯冇錯，個差距就真係冇得比㗎啦。咁我哋成日都講呢類型啲細價股啲啊，或者係叫做佢個成交少啲嘅股份咧，面對個風險就一定係個股價係比較難啲用技術分析咧，佢完全去分析啦。亦都係比較難預測嘅。同時間咧，有啲咩情況咧，就係當你好想賣出去嘅時候咧，係有機會個成交唔足啊，即係因為個市場冇嗰個買賣需求供需喺度咧，有機會導致你唔能夠喺自己心目中個價賣到出去嘅。咁呢個亦都冇錯啊，係另一個喺揀呢啲股份嘅時候要好着重嘅一個風險嚟嘅。咁啊不過啦，因為頭先 Jason 去解釋佢留呢隻股份嘅原因係因為佢有啲獨特嘅業務，咁投資就係咁樣噶啦，即係你睇下你夠唔夠膽去買落去咯。如果真係唔夠膽嘅，冇信心嘅，就千祈唔揀好亂嚟，翻啲冇錯，大隻啲嘅係啦，藍籌股，就相對上冇咁容易發生啲突如其來嘅意外事件咯。即係雖則都可以嘅，即係過去幾年都好多教訓嘅，即係買藍籌都可以一日跌2成都得嘅。咁係但係冇咁多咯呢種情況。係啦，所以因為嗱係啦，講到明就因為咧，今日純粹係因為咧好多人有冇嘢可以再睇，咁而家呢個市況咧炒到咁嘅位咧，你明顯都係炒世界嘢，咁所以其實我唔想講嘅，不嬲都咁，但係真係有人講，咁我就講一兩隻，講一隻啦，兩隻我仲有一隻唔講啦，已經唔想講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緊要，因為你叫信實生物信實生物仲有機會啦，跟住又有瑞星啦，咁我都唔使一定要講啲好細嘅嘢，但係因為個資金輪動個板塊係咁樣做。我只係講，去到呢個位咧，頭個波咧應該唔係再升噶啦，跟住到中間嗰啲咧，慢慢升咗啦，佢就會慢慢流翻去嗰啲咧，叫好細價得嚟，又會有啲中間主題嗰啲股票，就係呢啲咯。咁所以就係要講俾大家聽，但絕對唔係大家要跟進或者炒下冇呢個嘢，純粹個人分享嗰個睇法啫嚇。所以有樣嘢我可以略為同大家 update 下咧，頭先 Jason 講咗一點咧，就係因為呢個市咧開始大家想揾嘢炒咧，就會針對啲細價股啊嘛。嗱，如果大家去嗰啲報價平台睇下創52週新高，有啲咩股份咧，多數創得嘅咧都係一系列嘅毫子股，甚至係仙股嚟嘅。咁例如有邊隻係呢幾日上新聞上得好勁咧？宏光半導體啦。咁呢隻係嘢咧就升咗2倍8，咁就由呢個叫毫子股咧就衝咗做蚊型股啦。咁仲有隻晶門半導體咧就升咗成7成嘅，咁升咗7成，但係其實佢都仲係一隻毫子股啦。咁6.9先，咁仲有啲乜嘢啊？深成科技升3倍6，仲係毫子股。仲有好多得意嘢嘅，咩利時集團啊，咩升咗2倍幾啊，咩神震發展。呢啲唔識㗎，係唔識㗎，升咗成7倍幾，咁即係代表你依家個市就係揾嘢炒到咁嘅情況咯，全部破晒頂啊，咩新高啊，幾倍咁升啊，都係另一種瘋狂嚟嘅，即係俾大家知道個市發生緊乜事咯嚇，但係我係啊。哋唔係大家去揾呢啲股份去嘅，因為風險係一定預咗大㗎啦。冇錯，咁所以呢個市況去到呢個 moment 咧，你見到最細嘅都炒埋上嚟嘅話咧，根據我嘅經驗咧，理論上咧就應該係尾聲嘅。但係問題咧，連我咧都唔敢再講尾聲，你明唔明白？我再講尾聲嘅話咧，我係啊，驚我好似阻人發達咁樣。但係去到禮拜五嗰一刻咧，連呢啲股票，即係佢比較細價股票咧，都升埋上嚟嘅話咧，咁呢個感覺係好強烈嘅，其實係強烈嘅。咁但係我諗睇翻嗰個市去做人啦，所以禮拜二呢個開好緊要啦。你記得頭先啦，記得頭先碌翻前面睇下，你咩位咩情況係點嘅時候要做啲乜嘢？頭先講得好清楚㗎，咁啊唔再補充㗎啦。咁啊，其實我想講咧，
阿 Francis 係嚴重嘅感冒啊，咁啊，所以佢今日仲有好專業嘅演出嘅話咧，大家係一定要多啲支持啦，因為佢係真係㗎。而家我夜晚係好夜嘅時候，咁啊，因為做下功課，咁佢咁啊做功課啦，咁同埋我又咁啱有嘢做，大家佢有咁嘅情況同大家錄緊呢一段部署，仲要係唔舒服嘅情況下咧，係好專業嘅，所以大家多啲嗰啲 like 啊，同埋 comment 同埋有用嘅 share 俾朋友睇，咁先至係一個值得加佢嘅觀眾嘅，應該要做嘅義務啦嚇，即係就係啦，我哋做咗我哋嘅責任，咁大家點就係義務啦嚇，就係咁啦。係啊，係咪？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啲廣告咧就可以嘅就睇埋佢啦嚇，咁啊同埋盡量條片睇到最底啦，share 俾朋友啦，同埋咧你哋啲留言咧有啲咩諗法，有啲咩意嗯見咧寫俾我哋，因為我哋真係每一個都會好認真睇嘅嚇，嗯，我哋有覆亦都係。㗎，同埋好認真覆添啊，係啊係好認係啊，真覆咁多位啦。你哋喺度有啲問題或者我哋講漏咗咧，嗯都會見到 Jason 啦，成個團隊啦，都會好認真咁樣覆翻大家嘅。咁就所以冇錯。我哋多啲互動，多啲交流啦，咪有你哋支持咧，先繼續有呢啲好節目俾大家睇嘅。係啦，係啊，嗱咁差唔多尾聲啦，今日都 overrun 咗少少啦。咁啊，我講多一句啫。而家外圍嗱，跟我講好多港股啊，即係好熱烈嚇。外圍市況咧，本來由緊炒個快速減息預期，突然之間轉咗向，因為啱啱個禮拜美國經濟數據好強啊。加多一句就係、大家小心啲，唔好以為國債有冇問題，可能國債回一回，跟住歐元啊。非美元貨幣基本上全部都回得比較急，除咗人民幣同埋港元啦。咁所以呢個情況要小心啊！之前有炒作呢一啲資產朋友要小心，而家嗰個週期可能轉咗由快速減息，因為個經濟數據唔差嘅時候就冇再轉到話。咁啊，今日時間我哋差唔多啦嚇，都係咁啊，下個禮拜希望你好翻啦，Francis 就話，跟住同埋就大家繼續俾支持我哋，咁啊下個禮拜可以再同阿 Francis 我哋做一周部署嘅。好，咁啊咁多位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各位拜拜。